嚟到決賽階段啦，咁啊嚟到我哋賽馬會健智中心嗰度咧，今日咧就天氣好好啦，就冇落雨，咁亦都乾燥。上去。咁亦都乾燥啦，大家都好方便，係小朋友睇波都好舒服嘅。咁啊，場地一咧，我哋而家呢4個場次咧，都係上演緊呢個小學男子組嘅半準決賽嘅。邊度？拉到條邊度？開到條邊度？得，有去猜前面，得唔上？開到條邊度啊？去啊！喺度，走啦！喂，紀賢好波嚟㗎，唔好得頭，得唔得？子健轉出嚟，揾黃場地一咧，而家就係踢緊呢個中華基督教會協和小學對嗇色園主辦可遇中學暨可遇小學嘅賽事，而場地2咧就係東華三院蔡榮星小學對香港道教聯合會純陽小學。去搶啦！場地3就係救世軍中原慈善基金和後生學校對三水同鄉會nguyễn景榮學校。場地4就係香港浸信會聯會小學對香港教育大學賽馬會小學嘅。小學男子組嘅半準決賽勝方咧就會晉級去到踢杯賽嘅賽事，而負方咧就會踢碟賽嘅賽事。今日嘅決賽階段咧以淘汰賽形式進行啊！如果法定時間未能夠分出勝負嘅話咧，就會以互射點球形式決定勝負嘅。咁互射點球嚟講咧，亦都係會以突然死亡制咧去決定勝負嘅。咁喺呢度咧，我哋都提醒嚟觀賽嘅家長啦、教練啦、老師啦、小朋友啦，我哋今日嘅觀賽角度咧都係維持翻喺安木街嗰邊嘅方向。等近城門河嗰邊嘅路咧，咁就會留翻俾我哋嘅工作團隊啦、攝影隊啦、球證同埋個 First Aid 使用嘅。多謝大家，希望大家今日都可以玩得開心，享受比賽。多謝大家。攞好啊，少個波彈落你度，你要做好啊！去埋，李日成去埋，唔好停。李日成要準備定，冇問題啊！好嘢，打翻擊啦，上去啦！伍卓謙，揾多啲機會啊！唔好企喺度，走多啲遠處，知唔知道？好，大家注意掌握呢時候，有機會起腳。冇要過啊！即係得，俾條邊佢，俾條邊佢。係，喺度。好嘢，good，冷靜。喐啦，走啦！好嘢嘅，啱啊，冷靜，再嚟，佢有裝擊㗎啦，阿蕭準備啦，新生準備。好，跟住而家排位中，阿蕭啊，黃阿蕭啊，係前阿蕭，好得，好玩啦，唔好差太遠，睇19號。好，追緊落去啊，追緊落去，遠處啊！喂，蔡榮星冷靜啲，用翻個波唔使㗎。上波 ，get ready 啊，上波。阿紀賢啊，紀賢，唔好淨係向外，揾位 cut in。伍卓謙，攞好，搶佢啦個波，搶波！攞好第一點。阿新生攞好第一點。你波，攞好啊！做翻去。大位，連波前啲。好嘢，新生，得得，再嚟個，再嚟個，再嚟個。伍卓謙，拉翻過嚟，佢哋開得啦，你唔好拉落去。你俾佢哋開一條波。伍卓謙走去開波啦，你喺度，你去開啊，走翻去啊，伍卓謙。冇咗個右邊啊，因為角球你邊過去。
個球你邊過去？過嚟。好嘢，阿蕭，同埋做到嘅要靚㗎，肯定係啫，得唔得？再嚟個，好嘢，子健，做得好啊，放膽做，得唔得？唔使驚，新，阿蕭，竟然和號，龍門踢出嚟第一點要攞好，嗰下槍 over 要好快嘅，得唔得？喂，企好啊！跑出聲，阿黃直接出聲啦呢啲。好嘢，紀賢，well done，good try，再嚟。喂，入得嚟。做好呢一下。黃子健做位，好亂啊！好亂啊，咁得啊！好嘢，拉闊，阿超拉闊，係啦，扯開佢啦。Good，入去，竟然入去。有佢猜上嚟，有佢猜上嚟。而家打3個位。而家過冇跑啦，唔使出㗎，唔使出㗎。點住？做簡單嘢，紀賢，簡單嘢。攞好個波。頂住佢得啦，新冷靜，你有排都未到。紀賢，簡單，俾走，嗰個唔係 key area 嚟嘅。轉身，再封沉落去。攞好，冷靜。到，裏面攞個波。係啦，攞出聲。好嘢，紀賢。走落去！好，依個對單，搶得講。上埋，黃子上埋。猜翻佢出嚟啊！轉左。Good。再嚟阿蕭啊，有阿蕭啊！呢個冇越位㗎。俾咗阿蕭先啊嘛！走落去啊！你又直接吞翻落嚟。攞立出咗一聲溝通命令嘅時候，好去埋嘢，呢單贏埋就有啦。再嚟啊！猜咗先，唔好自己成日轉出嚟，俾走，個個都要扭多下。Good try 嘅，啱啦，係啊，你一定要意會到。子健啦，子健轉咗。你睇落，左站，回波，右站，右地圈。喺度集中啲，唔好成日叉住腰㗎嘛，喐住咧，拉住咧。黃浩，唔使咁上啊！卓峰，後啲得，停飛入去，你又停後啲，唔使埋去。做得好好嘅，好絕對㗎踢波。救人啦前面，往前試下攞，你又情隨時喐，行去先隨時喐嗌佢。Lucky 再嚟個，喂，可唔可以俾波走位簡單啲啊？得唔得？簡單嘢先，好過我做多一樣嘢。黃子軒做。兩個，一個做第一個包啊，得唔得？唔好俾佢做兩個。快啲波俾我攞到啊！地波，位啊！你打左邊，你打右邊啊！卓峰攞成個波啊！黃子軒，你哋呢個球可以試下地波俾佢。打過嚟右邊，你睇落。好過你咁樣打落去，佢哋接唔到啊！冇出後啲就得，你一齊後啲。睇落啊！三甲有人猜上嚟先。
有人猜上嚟先，邊吹？翻住後面嗰啲人走咗10步啊！嗰個，好，睇落，吹個波，追住嗰個波咪仲睇到咯。好靚啊！再嚟啊！冷靜，招號下佢先咯，你咪拉佢出嚟啊！拉佢嚟，有耐性，拉邊，新，好啲。係蔡俊生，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望下新，如果再做喺呢度做，長鋒，講好啦有。再嚟過啊！拉下佢啊！佢跟住你跑㗎咋？再嚟過啊！好嘢啊，阿聰叻仔！好啊，黃健，交俾阿羅一樂。黃浩啊，黃浩可以轉個波，快啲，得唔得？攞夠呢條石，係啦，好嘢，做得好。阿海希，我俾我任務你啊，你點啊？喂，做得好啊，繼續守住，睇海希會斬到你嘅。先再低。再起上去啦，單刀啊，先。走落去。好嘢，笑。冷靜，沉住氣得㗎啦，沉住。又估下佢去邊度？First， 攞好第一點啊！入去，揾人入去。真身。睇落，繼續防守。啱啊，只見你一個喺後面得㗎啦，新你上埋去啊，中間。係啊，差唔多呢個位啊，斬唔到啊。追翻嚟，大偉聰。贏晒啊！卓鋒啊！係唔俾卓鋒喎，係唔俾卓鋒喎。喂，吳翠謙，你唔好縮得唔得？你縮咗幾多球啊？呢個睇翻個網票10球。你咁大隻攞晒波啦！黃浩啊，你打翻右邊前鋒啊，卓鋒左邊前鋒，新打中間，阿蕭打翻呢個位，子健喺嗰邊，睇落，子賢入埋中間，你同阿黃浩調位，俾走，留放下自己，中個波，睇落無咗啦，靚波係安捷。
正，